Hello，我係 Mario 啊。咁今日咧，我就會教大家咧點樣去到做翻sound effect 啦嘅 part 2啦。咁我哋咧上次咧已經講咗咧點樣去到整呢一個嘅8bit 噶啦。咁我哋如果未睇 part 1嘅觀眾咧，咁就可以睇咗 part 1先啦。咁我哋而家重溫翻上次嘅我哋嘅8bit先，我哋 play 一 play 佢先。8bit 就係咁樣噶啦，咁樣咧8bit 咁樣咧我依家咧就想 delete 咗呢個嘅 audio 嘅，咁咧呢一度咧我遲啲咧我喺 part 3咧我就會教你哋噶啦。咁我哋先 delete 咗個 audio 啦，喺 delete 紅色嗰度就撳一撳佢，咁就會消失咗啦，你見唔到嗰個音符嘅藍色嘅音符啦，咁就代表咧已經係冇咗個音樂噶啦。冇咗音樂噶啦，聽唔到音樂啦。OK， 咁樣咧，呢一個咧，我哋咧就要撳翻我哋今日咧，我哋會教一個新嘢，佢叫做 theme music。咁我哋又係撳翻加號啦，又撳翻 audio。audio 入邊咧，你會見到咧，呢度係嗰啲8bit啦。咁我上次 show 咗俾你睇啦。咁你去 audio 最下面嗰度，你而家睇到 screen 嘅最下面嗰度咧，你會見到咧，而家去藍色嗰度着住咗淺藍色咧，有個圈咗，有個叫做 sound effect 嘅嘢嘅。咁呢個 sound effect 嘅嘢咧，sound effect 咧，原來就係呢啲短短地嘅即係幫助你去到讓你嘅 movie 更加生動嘅一啲嘅聲音啦。咁樣但係我哋依家咧，我哋要個 background music 喎。咁咧，你見唔見到 sound effects？我哋而家藍色圈住咗嗰個咧，即係有個聲喺嗰度嘅咧。我哋隔離有一個 theme music 嘅，跟住有個音符嘅符號喺嗰度嘅。咁我哋撳一撳佢，咁你就見到咧，話成個咧都唔同晒。咁呢度咧就有啲好多好似都唔係好明嘅字啦。咁即係唔係好明佢噏乜嘅字啦。咁唔緊要嘅，因為咧呢個係嗰個歌名嚟嘅 background music 嘅歌名嚟嘅。咁咧我咧就推介大家去到做呢一個嘅5 card shuffle 啦，跟住咧仲有look busy 啦，同埋咧呢個嘅第一個嘅有係啦，第一個呢個 Bushwick Tarantula 嘅，話好難讀。咁樣咧就呢3個啦，我都會推介大家去用嘅。呢個係比較開心啊得意啲嘅 music 啦。咁如果係一啲唔開心啊或者奸嘅 music 嘅話咧，或者緊張刺激嘅 music 嘅咧，咁我就推介你哋咧就用呢個 exciting trailer， 跟住咧 evil march， 同埋咧clenched teeth 呢幾個嘅。咁呢度有6個選擇俾你揀啦。我諗咁就應該都啱你哋用嘅。咁樣我今次咧我就試下咧，我就揀一個5 card shuffle。OK， 咁我哋試下播一次先，睇下佢點樣嘅聲先。嗱，原來5 card shuffle 咧就係咁樣噶啦喎。咁嗱，依家大家咧就可以學識咗點樣去到教呢個